阿伯級啊，我係阿詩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下馬來西亞嘅好特別嘅金香煮法。咁啊，金香呢可以攞嚟炒咩海鮮都得，炒雞都得。咁今日呢，我哋係炒墨魚嘅。咁點解金香咁特別呢？因為呢，佢係用咗馬來西亞嘅三大民族啦。華人、馬拉人、印度人嘅材料，咁我哋有葱頭啦、蒜頭啦、指天椒、蝦米、香茅、咖喱葉同埋咖喱粉，呢幾樣呢，就係金香嘅主要嘅材料啦。少少粟粉就 marinate 咗你嘅墨魚，醃咗佢先嚇。咁你個火呢夠熱嘅喎，你就落去炒。This is the way to tenderize 你嘅墨魚。我廣東話唔準啊，講啲英文啊，費事我講錯音。咁你睇到啦，嗱，差唔多熟嘅咯喎。呢個 secret 呢，我都係喺網上學翻嚟嘅。就之前你要醃咗佢先，用個粟粉醃咗佢，咁啊之後就中大火炒咗佢1分鐘，咁啊攞起嚟，你睇到個 tender， 鑊洗乾淨，再熱油，葱頭12個啦，切碎嘅。加埋蒜頭4瓣，都係切碎嘅，炒下佢。咁啊，頭先啲油呢，我都唔知加咗幾多，唔係幾夠，阿加咋。嗱，炒到呢，佢變細色，加埋3、4個大羹嘅蝦米，浸咗同埋切碎咗嘅，炒到佢係香，咁啊出晒油啦。我聞到嗰陣味，哇，好香好香！切碎香茅、指天椒，你驚辣嘅話2個夠噶啦。咖喱葉，咁啊呢度有12寸啦。咁啊越多係越香嘅，炒到你聞到咖喱葉嘅味，好香。加埋咖喱粉。呢個係煮魚嘅咖喱粉，你炒到呢，佢好香嗰陣呢，你就加埋頭先嗰個墨魚，你睇到啲汁全部入晒，啲咖喱汁入晒嗰個墨魚嗰度，金香味。加少少鹽啦，少少糖啦，同埋呢。嗱，呢個就 secret ingredient 啦，就係我哋叫做黑豉油，咁啊香港人就叫老抽啊嘛，咁啊炒下佢，哇，嗰個金香味出晒，咁啊而家就 OK 噶啦。你睇，我哋就中意乾啲嘅，你係中意有少少汁呢，你可以加2個羹嘅水嘅，但係我哋中意咁樣乾嘅，同埋你睇。嗰個金香啊，最緊要就係嗰個葱頭啊、蒜頭啊、蝦米啊、咖喱粉、咖喱葉嗰啲味，全部入咗去。我哋真係食到唔夠食啊！你睇啲咖喱葉啊，我哋都食晒佢啊，全部成碟。屋企人話唔夠食啊！